其實真正嘅降頭咧係屬於方術。方術即係神仙方術，係好多年前講緊係皇帝年代啊，即係皇帝即係同蚩尤打仗嗰個，即係5000幾年前嗰個年代啊，已經有㗎啦。所以咧，譬如你話啊佛教啊咩傳入中國啊，其實佛教未傳入中國。中國已經有道教、神仙、方術、茅山等等呢一啲嘢。咁一開始嘅呢啲神仙啊、方術啊，其實係同風土人情啊，即係地理啊、風水啊、食嘅嘢、食物嘅嘢係有關嘅。咁一開始就唔係純粹係我害你，你害我，話俾錢我嘅。一開始就真係可能係純粹祈福啊、治病啊。我譬如你。你肚屙就食嗰塊葉啦，可能有啲人就會覺得係一啲草藥，但係其實以前呢啲就係方術，因為點解我食嗰塊葉會好咧？你而家搣嗰塊葉，你即刻瘦5磅，點解咧 ？OK， 係啦，你試下，真係嘅，即刻瘦。但係呢款係假喎。多謝你分享。係啦，咁但係係啦，講到好真㗎嘛。係，多謝。係啦，咁但係咧，慢慢，因為中國嘅文化發揚先㗎嘛。咁柬埔寨啊、東南亞嗰啲係真係萬方萬夷之地。譬如去到好後期，去到唐朝先開始先有倭寇，先有日本嘅嘢㗎嘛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就將呢啲古文化，即係可能而家嘅薩滿啊、古巫術啊，就開始因為有絲綢之路，有唔同嘅路就發揚開去，跟住就撈埋其他地方嘅本土文化。所以先生咗一啲嘢出嚟。咁有啲人就發現，唔係淨係可以醫病喎。係啦，譬如我食嗰粒蟲卵，或者我食嗰粒嘢，原來嗰個人係會肚痛，係會屙嘅喎。或者我望一望你，跟住噏一啲嘢，原來係可能催眠術，或者加一啲煙，係啦，咁樣又有嘅。咁慢慢演化咗，所以而家係變到係根本你都數唔到。